關於即係個戰爭咧開始咗大概啦嚇，即係你話短則2日啦，長則2個月咧，其實個股市會見底嘅。咁2個月其實比較少有嘅，你拉平均數咧，通常都係2、3個禮拜嘅。咁所以可能今次咧，即係咁啱，因為其實我哋發現一樣嘢啦。自從 COVID 之後啦，即係新疫情之後咧，咁其實我哋發現好多嘢嘅，即係其實如果你話喺2010幾年嘅時候咧，成日話拎住以前啲 pattern 去做參考咧，就隨時輸好多嘅，係啦。但係自從 COVID 之後咧，就發現好似大家成日都係拎翻過去歷史啊，即係大家話對拍圖啊，或者揾翻啲 seasonal pattern 去睇嘅。咁所以其實而家啱啱今個禮拜都大概第3個禮拜啦，即係成個俄烏事件。咁所以其實喺個時間性上面有少少咁嘅即係其實我唔敢講話完全氣氛好，但係調翻轉原本炒住俄烏受惠嗰啲資產，即係頭先你提到嗰啲商品啊嗰啲咧，有啲獲利回吐，我覺得都合理不過嘅，係啦。咁尤其是啦，係啦，即係商品可能陣間先至再 update 啫。咁但係尤其是我哋都不斷提到呢段時間啦，其實即係除非大家係諗到咩呢啲世界末日啊嗰啲嘅啫，咁否則咧，其實而家個估值咧，事實上係開始去到去翻吸引。嗱，我唔敢講話好平，但係例如美股嗰啲咧，係開始翻吸引水平，即係個近年平均數底下噶啦。咁港股啊，直情真係開始接近去呢啲歷史平嘅位啦。係啦，咁變咗喺呢一個時候咧，其實你話除非有啲好結構性一個好大嘅宏觀面嘅大轉變啦。否則咧，但有我自己覺得都唔係話咁下下攻得咁犀利咯，所以我覺得係有少少叫做琴晚有啲獲利回吐啊，或者個 unwind 翻少少 position 啊。系，但听你咁讲，好似都仲系咪？大家唔好咁容易掉以轻心，可能个市况啊，短期都仲会比较反复，系咪都仲系要审慎少少咧？其实我相信大家呢一刻小心系应该嘅，因为其实就你见到好多资产价格，事实上你话用住个技术分析当系一个风险管理嘅参考咧，咁其实就好多资产都而家都系行紧一啲下降通道啊、下降轨嘅，未有一啲真正嘅转势迹象嘅大部分都，咁变咗即系我讲股票部分啦，咁变咗其实就大家系唔应该过分轻举妄动。嘅，即系唔好，即系就算捞底啊，或者点样，应该过分大注啦。即系除非你系睇得好密嘅，即系睇得好紧嘅，会自己朝头早炒完，夜晚黑又转身咁样。咁系啦，咁呢个就另外一个讲法啦。